好啦，咁而家呢一部分咧就教大家咧勾哪吒嗰條褲啦。咁咧其實佢個組成咧就係啡色同紅色啦。咁我哋先咧係勾兩件咧係呢啲褲腳呢啲位置嘅。咁我已經勾咗一件啦。咁我而家係教大家去勾另一件係相同嘅嚇。咁咧我哋先攞一條紅色嘅毛線啦。咁我哋咧就係勾16針嘅鎖針，先係一個先打一個活結啦，做一個開始啦。咁呢個係勾16針，1、2、3、4、5、6、7、8、9、10、11、12、13、14、15、16，好啦，16針之後咧，我哋就將佢咧圈成一個環，咁小心咧唔好將佢扭咗條繩，如果唔係咧就你條褲咧就勾唔到出嚟噶啦。咁我哋咧就同第一針呢一針咧去做一個引拔，同第一針咧去做一個引拔。好啦，引拔咗之後咧，我哋咧就係勾兩針做一個立針，因為下一針咧我哋會勾個長針嘅，咁所以咧就用兩針鎖針去做個立針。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勾一針長針喺第一個圈嗰度，第一針嗰度就係引拔嗰一針嗰度啦。咁長針勾到呢個半未完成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加插入啡色嘅線。好啦，用勾一個圈咧去完成呢一個長針啡色嘅線。好，跟住咧我哋就接續咧係用啡色嘅線咧勾3針嘅長針。嗰個嘅 cycle 就係咁啦，一針紅色，3針長針係啡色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係勾3針長針啦。呢個係第一針長針，跟住第二針長針，跟住第3針長針咧，我哋就好似頭先第一針紅色嘅時候咧，就唔好完成佢，完成到一半得啦。好啦，勾到呢個位置咧，我哋就接續咧用翻頭先嗰條紅色嘅線咧，就去搭上去咧。去完成呢一個嘅第3針嘅啡色嘅長針啦。好啦，咁接續咧，我哋係呢一針咧係勾紅色嘅啦，一針嘅長針，紅色嘅。咁就去到呢度咧，因為下一針係啡色噶嘛，我哋咧就用翻條啡色嘅線咧去接續完成呢一 part 啦。好啦，咁大家跟住呢一個嘅循環咧去完成一針紅色，3針嘅啡色係做4次嘅，咁大家自己完成先啦。好啦，咁我而家係已經勾完最尾嗰針噶咯喎，咁我哋咧就係將佢同咧係第一針嗰個嘅第一針呢個紅色呢個位置咧去做一個引拔啦。引拔完之後咧，第二隻腳我哋唔斷線嘅喎，因為我哋一陣間會用翻呢條線咧係去將同另一個褲腳咧係合併埋一齊嘅，咁所以呢一刻咧，我哋就將所有一啲嘅呢啲線頭咧，我哋咧就用針咧係將佢咧藏咗喺入邊就得啦。咁譬如係啦，呢一個就藏翻落啲紅色嘅位置，唔係啡色位置都冇問題，只要喺外邊睇，外邊咧係睇唔出就得噶啦。外邊睇唔到嘅 ，OK， 咁我哋藏咗入去啦，咁我哋就剪咗佢啦。咁其他嗰啲線頭都係咁樣做。好啦，咁我哋收好晒呢啲線頭之後咧，我哋咧就係將兩個褲腳拼埋一齊，開始勾條褲咯喎。好啦，咁我哋咧，你見到呢度有個圈圈啦，咁
咁我哋就可以是但揾一個位置都得嘅。但係如果你想對稱咧，你就可以揾翻大家都係引拔嗰個位置咯嚇。咁而家呢個都係引拔位置嚟嘅。咁我哋咧就將佢勾過嚟，引拔2針，睇先下1針。好難揾到個位，呢個係睇下先下。呢度係第2針，咁我引拔咗2針啦。好，引拔咗2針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係睇先下。咁呢個第3針嗰度咧，我哋就咁樣睇睇先。應該係引拔咗2針之後咧，我哋就係喺呢個位置啦。應該係將呢個圈圈咧，去將佢勾咗出去。係啦，我哋喺度將佢勾出嚟。喺呢度啦，跟住我哋喺第3針呢個位置咧，我哋做一個立針。立針咧係因為我哋係勾長針啊，咁我哋有2個鎖針就做立針啦。好，咁我哋跟住開始咧就勾幾多針長針咧？大家睇一睇。咁呢度係16針，呢度16針啊嘛。咁用咗2針去做引拔嘅話咧，大家剩翻14針。14針加埋咧，我哋咧就係要勾28針長針嘅。咁大家咧就跟住呢一個位置咧去勾28針長針啦。咁記住你每一針去落針嘅時候，你要記住，因為你啲線咧可能係比較難揾個入口啊。咁大家要小心啲啦嚇。咁同埋係記住係呢邊14，呢邊14。咁大家去勾咁樣循環去勾個圈翻嚟咧，咁就再教大家下一步。好啦，咁我哋勾完14針之後咧，我哋咧就同第1針去做一個引拔。咁你會發覺勾嘅時候可能有啲窿窿㗎，因為佢係長針啊。咁我哋喺完結嘅時候咧，會去填翻啲窿窿嘅嚇。咁好啦，跟住咧係第4至第16行咧，都係勾28針嘅短針嚇。咁短針啦，咁我哋就起1針做立針啦，跟住同一個位置引拔呢個位置咧，就去勾短針啦。咁啊1針、2針，係啦。咁大家去勾呢4至6行，勾28針短針啊。好啦，咁第6行嘅28針短針我都勾完啦。咁咧我哋就去做同第1針嗰度做一個引拔啦。引拔完之後咧，我哋咧就要去勾最後1行，第7行。咁第7行咧就係個勾法就係第1針係短針，第2針咧就勾3針短針。你見到呢一度啦，係因為我哋做一個波浪嘅花邊啊。好啦，咁我哋立針之後啦，咁我哋開始勾啦。嗱，第1針咧我哋勾1針短針，喺第2針落針咧我哋勾3針短針，1、2、3，係啦。跟住咧下一針就係又係勾1針短針，跟住咧再下一針就勾3針短針，1、2、3，係啦。咁樣循環落去啦。咁我哋就去直到去最尾呢個針為止。好啦，咁我勾完，好啦，咁我勾完呢一行啦，最尾呢一行啦，咁我就同第1針個位置咧去引拔啦。引拔完之後咧，咁我哋同樣地咧去將線頭咧就收喺褲入邊嘅嚇，收喺褲入邊啦。
咁呢個時間跟住嘅時間咧，我哋咧就會去勾佢嗰條嘅褲頭帶啦。褲頭帶咧，我哋咧係會用黃色啦，用黃色鎖針係啦。啊，我未講完呢度，呢度咧就應該頭先係應該要留返，忘記咗添。咁我哋咧就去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我哋可以即係模擬一個長針咁嘅。其實頭先應該咧唔好咁快剪咗條繩嘅，咁我哋可以拉長啲咧去補咗呢個窿，呢個窿窿。唔知睇唔睇到大家嚇？咁只要大家係可以係輕輕咁樣將佢睇你用咩線啦嚇，用捲縫都得嘅。即係如果你好似我用啲絨線咧，可能唔係好覺嗱。咁跟住咧就喺度穿過去呢度啦。咁如果呢度都有個窿仔嘅，咁我哋都可以輕輕咧係喺度將佢做一個捲縫啦。睇下冇係啦，輕輕係喺入邊嗰條線，撩入邊嗰條線就唔係咁覺咯，去做一個捲縫。咁就唔係咁覺啦，大家。好啦，咁跟住我哋就同樣地係將個線咧係唔使打裂嘅嚇，我哋藏咗佢就可以噶啦。咁呢度都係咧，將佢揾個位藏咗佢。藏咗佢之後就剪咗佢啦。好，咁我哋開始咧就勾呢個嘅用黃色嘅線啦，咁就去勾佢嗰條，睇睇個線頭喺邊咧。係啦，我哋先咧係將條褲着咗上個哪吒度啦，跟住去 check 嗰個嘅闊度啦。我哋先勾一條鎖針。其實咧，我嫌佢條褲頭咧係太出嘅。其實呢個咧 sample 咧都係咧佢褲頭太出。後來我係將佢個褲頭再索緊啲，因為否則咧嗰個背心就會壓得好緊要咯嚇。尤其是係用呢啲毛絨線咧，就更加係壓得好緊要嘅。咁所以就大家可以着量去按自己喜歡啦。但係褲頭闊咧就可以有個好處，就好似電影咁樣咧，佢中意將隻手咧塞入去咧，都可以塞到入去，就係咁樣啦。OK， 好，咁我哋咧就勾一條可以圍到佢條褲頭腰嘅一個長度嘅鎖針啦。咁咧就隨意勾啦，總之係大概一度勾就勾到圍到佢條腰嘅長度就可以啦。但係如果你打算咧係將個褲頭咧係再索緊啲嘅話咧，你就最好咧就索緊條褲頭之後咧，就先至勾呢條線咯，呢個褲頭帶啦，應該就仲爭少少啦。好，咁我哋咧就圍一圍佢啊。哦，應該仲爭5、6針度啦。1、2、3、4、5、6，好。我哋就將個公仔好圍一圍佢先，都係OK。好，
咁咧圍咗佢之後咧，我哋就做個引拔啦，同第一針做一個引拔。好啊，引拔咗之後咧，我哋就要再勾一條咧，係佢側邊嗰兩條揼落嚟嗰條帶。咁咧就好啦。咁我哋就勾側邊嗰條帶啦。咁基本上咧係勾到個長度咧係比呢個腰圍嘅一半揼少少就可以噶啦。嚇，呢度係一半尾，我哋繼續勾啦，即係俾佢勾多幾針咁咯。嗱，呢度腰圍嘅一半就喺呢度啦。嚇，咁我哋去度一度先，係啦。哦，差唔多啦。因為咁樣佢就可以揼落嚟啦。我哋箍上去嘅時候，佢就可以揼落嚟。好，咁我哋咧就揾佢個中心點啦，咁就去引拔啦。我撳呢條線咧，走過嚟呢度先。引拔啦，引拔完之後咧，我哋再繼續勾另一邊嘅揼落嚟嘅帶啦。咁即係同我頭先勾嗰條咧係同一長度就可以嘅。好，睇下係咪同一個長度先，應該係呢條啦。我仲爭少少，仲爭3、4針，1、2、3、4，睇下係咪同一個長度先。OK， 好，咁就咧，咁我哋喺翻咧起初呢個位咧就做個引拔啦。咁我哋係啦，大概咁上下呢個位置啦，就做個引拔咯。跟住咧，我就剪咗佢。好啦，咁呢條就係佢褲頭帶啦。咁我哋咧係將啲線尾咧，將啲線尾咧係收咗入去，呢啲帶嗰啲位置啦。其實你留翻去打個蝴蝶結都冇問題嘅，我覺得，即係喺呢度。但係我先咧幫佢試個身先。OK， 呢邊條係 OK， 呢個係腰，我哋帶上去啦。大家鍾意可以幫佢打蝴蝶結，否則就可以幫佢藏起佢，都可以嘅。呢條長嗰條向下，短嗰條喺上邊，係啦，就咁樣啦。好啦，大家呢條褲就完成咗咯喎。下一 part 就教大家去勾埋嗰件背心啦。好啦，呢部分咧就係教大家勾咧哪吒呢件背心仔
嘅時候啦。咁首先啦嚇，咁大家睇一睇啦。咁我哋咧係需要咧係起22針嘅鎖針先嘅。咁我哋畫一條紅色嘅線啦。咁我哋就係打個活結，跟住咧就起22針嘅鎖針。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OK， 好。咁跟住咧，我就係倒數第二針嗰度開始勾個短針。喺呢度第一針啦，呢個係第二針嚟嘅。咁我哋喺第二針倒數第二針個位置咧，就入針。咁入針咧，我哋係勾5針短針，跟住下一針係加針。咁我哋先勾1針短針先啦。1、2、3、4、5，係啦，呢度5針短針，跟住喺下一針咧，我哋勾2針短針。1、2，2針短針。咁大家咧就按住呢一個勾法，勾3組。勾完3組之後咧，最尾咧就剩翻3針。咁我哋咧就勾3針短針。咁大家自己各自完成呢一行先啦。咁勾完咧，總共咧係有24針嘅，大家要數一數，有24針。好啦，第二行勾完咯喎，咁總共有24針嘅。咁我哋咧係將佢反轉啦，就勾第3行啦。咁第3行咧，大家望一望個勾法下，先係3針，即係1針立針之後咧就3針短針，跟住我哋隔5針咧，我哋就勾4針嘅鎖針。咁大家望一望我點樣做嚇。咁首先咧，我哋勾一針立針，跟住反轉佢啦，跟住喺第一針呢個位置咧勾3針短針，1、2、3，好啦，咁跟住我哋勾4針鎖針，1、2、3、4，好啦，我哋勾4針鎖針之後咧，我哋邊度落針咧？我哋頭先喺呢度咪睇到話係空5針嘅，咁我哋喺第6針落針，1、2、3、4、5，好，第6針落針，勾一針短針，好啦，咁咧係勾8針嘅，咁我啱咧就勾咗1針短針啦，咁跟住咧我再勾7針短針啦，呢個係第2針嘅，第3針。睇下先下，第4針、5針、6針、7針、8針。好啦，8針之後咧，我哋係同樣地係勾4針鎖針，1、2、3、4。其實呢個咧就係個袖口位嚟嘅。咁跟住我哋喺第空5針啊，1、2、3、4、5，喺第6針嗰度落針啦，勾一針短針啦。第6針落針之後咧，我哋係要勾3針短針嘅。咁頭先啱啱落針嘅時候勾咗1針啦，咁跟住我哋繼續勾埋嗰2針，1、2，好啦。咁呢度總共有幾多針啊？22針。咁好，我哋勾一針立針，跟住將佢反轉喎。反轉之後，我哋點樣勾咧？咁咧個勾法咧就係勾5組嘅乜嘢咧？3針短針，
1針加針。好啦，我勾一組俾大家睇下先嚇。3針短針，1、2、3。3針短針之後，我哋下一針咧係勾2針嘅。咁大家要記住呢度咧係有4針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勾嘅時候咧，我哋要記住喺度係有4針嘅。咁我而家呢度咧喺1針裏邊咧勾2針啦，但我係佔咗1針嘅。好啦，咁我勾咗一組啦。咁跟住咧，大家咧跟住呢個方法咧去勾埋另外嗰4組，而最尾咧係再勾2針短針嘅。咁我提一提大家啦。咁呢度係死針鎖針啊嘛。咁頭先我佔咗1針啊嘛。咁咧我喺度咧就會勾多3針短針嘅。1、2、3，係啦。咁3針短針之後咧，下一針咧就要勾2針短針，因為我而家係勾緊第2組。好，咁大家跟住呢個方法去勾埋呢一行啦，即係第3行。好啦，咁我而家完成咗第3行咯喎。咁跟住嗰幾行咧係點勾咧？第4行係勾27針短針，係不加不減嘅27針短針。咁跟住咧，第5行咧，咁我就唔教大家，大家應該經過第3行都會明㗎啦。就係勾5針短針，1針加針，一針裏邊勾2針，勾4次，勾4次之後咧，最尾嗰3針短針就繼續勾落去啦。跟住第6、7、8行咧，全部都係勾31針嘅短針嘅。好啦，咁勾完咧係第8行咯喎。咁最尾呢一針咧，咁我哋就會係我哋會斷線啦。斷線之後咧，我哋就會將佢呢一針咁拉出嚟啦。咁跟住我哋就將呢啲嘅線口咧，就收喺裏邊啦，即係件衫嘅外邊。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將嗰啲線頭線尾咧，就將佢藏咗入去件衫嘅裏邊。即係如果你以呢個為表面咧，咁呢個就裏邊啦嚇。咁睇下大家自己選擇用邊一面做面頭啦。等我睇睇先，喺呢度做裏邊啦。咁要將嗰個線尾咧係，即係按住呢啲嘅針咧。呢啲嘅位置咧，係將佢隱藏咗落去啦。咁再剪咗佢啦，呢邊都係啦。可以藏喺呢個位啦。好啦，咁呢個係面，我大家記住呢個係面啦。好，咁跟住我哋咧就要去勾佢嗰件衫嘅裝飾線啦，即係好似呢件衫嘅呢條黃色呢條線。咁我哋咧就會用係黃色嘅欄啦。咁我哋會係睇下先，預一定嘅長度啦。預幾多？我估應該係預3倍啦，個長度嘅3倍左右啦，3、4倍啦。穩陣啲，如果線多嘅話就冇乜所謂，幾長都得啦。咁我哋就拆2條線出嚟啦，因為太粗，因為佢係裝飾線啦。因為如果太粗嘅話就比較即係喧賓奪主啊，因為本身佢係裝飾線嚟嘅，就唔想佢咁突出。咁我哋就拆咗佢，要2條嘅線啦。咁大家可以好似我咁樣將佢拆啦，一度轉一度將佢分2條欄出嚟，係啦。好 ，OK， 好，咁就而家教大家去做呢一樣嘢啦。咁用鈎針啦。就我哋揾一個睇下先，角落位去開始啦，咁就穿入去。咁我哋就將
勾一個圈出嚟。我哋咧今次係會用一個叫引拔嘅方法咧，去將呢條裝飾線咧係勾上去呢件衫度嘅嚇。咁譬如勾咗出嚟啦，引拔咗啦。咁我哋盡量咧係拍住件衫嘅邊位去做呢個引拔。咁同時我哋可以咧係將呢條線咧係同時係一度引拔嘅時候，一度咧就將佢係順便去收埋佢。咁個方法就係將佢擺喺針上邊，應該係睇下先嚇，係啦。呢個啊，應該係將佢擺喺本身勾嗰條線嘅下邊，咁樣，跟住就勾呢條線。咁大家咧就可以按住呢個方法咧，就去圍住呢件衫咧，去勾呢條裝飾線啦。咁大家，我而家咧比較緊啊，你睇下，佢就會攣啊。咁大家可以勾鬆啲嘅嚇，咁我會再嚟多一次嘅自己。咁大家都按住呢個方法去勾到尾嘅位置咧，咁就教大家去收咗個線尾去啦。好啦，咁我就引拔到接近最尾啦。咁最尾呢一針咧就咁樣去引拔埋出嚟之後咧，咁我哋就會係剪斷條線啦，跟住就拉佢出嚟。咁跟住我哋咧就將佢咧去將啲線頭線尾咧就同樣地咧係收咗入去件衫個裏邊嘅嚇，咁樣篤佢過去啦。好啦，跟住咧就可以藏喺呢啲嘅呢啲短針嘅入邊啦。咁呢度點解會咁嘅咧？原因就係咧頭先我發覺我預嘅欄少得滯啊，所以咧就喺度駁咗條線，所以呢度有個位置係咁。好啦，咁基本上咧呢件衫就完成嘅嚇。咁呢啲線頭應該我自己再剪咗佢，呢件衫咪基本係已經完成咗噶啦。咁其實哪吒件衫咧，我記得佢呢度係會有蓮花，半朵蓮花。後面如果我冇記錯，都係有蓮花嘅。咁大家就可以咧按住自己係啦，自己嘅工藝、自己嘅手藝啦嚇。咁咧就去將呢個蓮花咧係繡上去嘅。咁其實咧我都係繡唔到噶，我係做一個意識形態咁樣，覺得佢係半邊蓮花咁去繡咗上去咯。咁如果件衫大件啲嘅話咧，我諗應該係繡得更加似嘅嚇。咁大家就各自自己去做呢一部分啦。好啦，咁而家講一講呢件衫，佢咧其實本身咧哪吒咧佢係有每邊有半朵蓮花嘅，咁但係實在繡得太艱難，所以咧而家咧俾我繡到好似個米字咁嚇。咁你哋就用你自己嘅方法將佢繡啦。咁其實佢後面都有朵花嘅，但係我發覺哇，實在太艱難啦。大家可以自己自行去琢磨下啦嚇。咁前邊就係用啲繡花線咁樣翹住一塊嗰啲叫筆織布，將啲筆織布咧黐咗上去之後咧，再用繡花線咧去兜住佢去繡嘅嚇。咁呢件衫就完成咗啦。好啦，咁佢嘅頭部啦，咁大家就可以用啲紅色嘅冷或者絲巾啦，咁就係幫佢呢兩個髻仔咧去綁個蝴蝶嘅嚇。佢原裝好似唔係蝴蝶嚟嘅，原裝咧就好似係咁樣兩條繩嘅啫嚇。咁大家可以照翻原裝又好，點都好啦。好啦，咁到佢個頸圈咯喎。咁其實頸圈咧，佢本身係一條鋁銅啊，好似係銅啩。總之係金色，係好易屈嘅一啲金屬咧。咁就用一支呢啲嘅棒，呢支嘅雙頭筆啦，將佢翹成個圈咧，咁就將佢塞咗落去。塞咗落去咧，大家塞咗落去之後咧，先至再塞個頭嚇。大家亦都可以咧係，我點解呢個好似比較搖搖噏噏咧？原因就係其中一樣嘢咧，我呢個棉花咧塞得唔夠多，咁
咁大家可以喺製作嘅時候咧，大家留意下啦嚇。咁塞咗個頭落去之後，大家就可以揾膠水將佢黐實佢嘅。咁好啦，佢面部應該點樣做咧？其實我諗緊，如果你畫個哪吒唔係哪吒個樣咧，係就咁試啦，或者眼睛落去啊，冇佢嘅神態嘅話咧，其實就唔係嗰個公仔嚟嘅咯嚇。咁雖然你有着佢嘅衫，但係就唔係嗰套戲嘅哪吒咯。咁所以我咧就諗住係用繡嘅方法，但係如果直接繡上去咧係好難嘅，係繡唔到嘅呢啲嘅絨線嚇。咁所以咧我嘅方法就係咩咧？用一啲嘅係好薄嘅紙啦，咁喺網上邊就印咗哪吒個樣啦，喺個紙上邊啦。跟住咧呢一塊係咩嚟嘅咧？呢一塊咧係叫做燙撲嚇，咁係一塊白色嘅紗布，後面係有啲膠嘅，你見到零零啲係啲膠嘅。咁你用燙斗燙佢咧，佢係會黐住另一塊布嘅。咁我就諗咗用呢個方法睇下成唔成功嘅，因為都未試嘅，係咪？好啦，咁我哋就跟住用翻相應嘅線咧，就繡咗佢嘅輪廓出嚟啦嚇。咁有啲太細微，可能繡唔到咧，就可能燙咗上去之後咧，再揾啲唔甩色嘅筆咧去畫上去都唔定嘅嚇。咁就係啦，大家都可以用呢個方法，或者用你自己嘅方法啦。咁我嘅方法就咁嘅嚇。咁至於繡嘅方法都係回針啊，普通回針布啊，同埋一啲係亂嘢一啲嘅針布去繡咯嚇。咁大家都可以用我呢個方法去試下嘅嚇。咁就呢度就唔教大家呢一樣嘢啦。咁如果完成咗，咁你就會喺我個片頭或者片尾咧，就會見到已經有咗係咧。有晒五官嘅哪吒出現啦嚇。咁好啦，總之繡完之後，你就將佢塞埋落去，塞咗落去啦。咁當然要幫佢着翻件衫啦。咁其實我咧就唔建議咧，即係如果你要即係佢真係着好件衫之後，好似哪吒嗰個樣咧爛啲嘅。嗱，你睇下好肥啊！呢件衫呢質地好厚，呢個質地都好厚。所以就咧做唔到嗰個叫做喺電影入邊哪吒嗰件衫咁飄逸咯。咁所以如果你係諗住做到好似佢咁嘅話咧，我就建議咧呢個物料同呢個物料咧都係非常之薄嘅要嚇，咁先至可以咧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嗱，你都見到好似好肥咁樣，雖然係 Q 啲，但係就唔似佢本身電影入邊嗰個哪吒嗰件衫咁樣咯。OK， 好，咁呢個教學就完成咗啦。咁係啦，下次教學再見啦〜